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 channel。今集咧翻到嚟呢個清遠啊，再加上呢個廣州啊，主打咧呢個行程咧就係去呢個比較新開嘅清遠長隆森林王國，再加上呢我未去過嘅廣州融創大馬戲啊，咁啊有啲期待一齊睇下啦。最近呢，聽到嗰啲導遊哥哥姐姐話，之前未開嘅時候呢，唔夠動物呢，就攞啲清遠雞嚟湊數啊！我覺得都係一個奇景喎，咁啊，所以觸發咗我今次去呢一度嚟睇下啦，親身嚟睇過，咁啊坐呢個小火車可以沿途睇咗好多動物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呢一落地呢，就即刻走去排呢個小火車啦，咁係唔使俾錢嘅，只要排隊就得㗎啦，咁不過有少少熱啦咁樣，但係如果落雨呢，亦都係會撇雨啦，咁所以呢，如果落好大雨呢，就有啲論盡啦。咁今日呢，天氣係比較熱嘅，咁所以呢，佢一架車一行呢係坐4個人，咁如果你唔係好多人呢，咁比較好啲，會舒服啲，個座位會坐得舒服啲。咁沿途睇下啲咩動物啦。一啲大型啲嘅話呢，其實就我又覺得未見到啦。但係呢，你話距離嘅話呢，坐小火車距離真係非常之近啊！佢哋都好似唔驚人咁樣㗎。亦都有一啲比較特別少少嘅鳥類啦，咁樣都係比較近嘅距離，咁都叫做一個幾得意嘅體驗啦。咁呢，仲見到有呢一個嘅孔雀開屏啊，睇落應該係幾得意啊！今日希望呢陣間唔好落大雨啦，咁樣。眼見呢個樂園呢，除咗有動物之餘呢，咁佢仲會有好多嘅機動遊戲啊咁樣嘅。但係餐廳嘅話呢，今日淨係開咗2間，所以餐廳唔係多啊，同埋佢食嘅嘢都唔係話比較平，亦都唔係比較好食嘅，咁所以食物方面我就覺得一般般啦。動物嘅話呢，一般又未係好特別咯，即係都係嗰啲長頸鹿啊，而家去到呢個大笨象啊咁樣。大型嘅動物唔係十分多，暫時嚟講。睇下再開耐啲，或者可能1年後，可能我會再次嚟睇下更新下呢個嘅情況嘅。畢竟呢，佢而家都係比較新，開咗唔係好耐啊。呢個位呢，其實就係傳說中嘅動物大遷徙啦。但係呢，佢係每一個鐘呢都會有1兩個工作人員呢向住啲動物跑，令到佢哋係瘋狂咁走，咁樣叫做動物大遷徙啦。對我哋嚟講，而家佢哋開緊餐食飯嘅時間，我就覺得淨係可以睇到個 pat 啦。跟住仲有一啲黑熊啦，其實有一啲可以係俾你去餵飼嘅咁樣，睇下你自己中唔中意啦，或者都係，但係佢係呢啲餵飼嘅話呢，買嗰啲紅蘿蔔啊，買嗰啲食物呢，就需要自費啦咁樣。仲有一啲嘅劇場啦，不過佢劇場入邊都唔係話好多動物，即係1兩隻好細微嗰啲雀啊、鳥類啊呢啲小動物咁樣啦。亦都可以去餵呢個嘅水豚啊，餵呢個嘅長頸鹿啊咁樣嘅。沿途呢，我自己覺得啦，雀鳥係比較多啲嘅。我自己咧係好中意去睇動物嘅，但我又覺得呢一度咧適合俾一啲小朋友會更加適合多啲啦。如果對我哋啲大人嚟講咧，就好似爭咁少少啦。但係場入邊今日咧係平日嚟啦，咁所以人咧就唔係好多啊，團隊都唔係十分多啊。如果你係為咗小朋友去玩咧，我覺得揀平日就到佢哋放假嘅日子咧，其實係真係非常之唔錯啊，唔使星期六日同埋大時大節咁多人去同人哋逼。因為呢個呢，我哋係呢個復活節假期嘅第2日，我哋就出發啦。小朋友未返學，我哋就捉緊呢個時間去玩啦。好在啦，上咗車之後就落大雨啦。嚟到今晚嘅晚餐，呢個清遠雞有少少白得滯啊。味道都係一般嘅。其他嘢呢都係比較普通啲啊，唔係話特別。個魚啊反而幾好食。嚟到我哋今晚嘅 U 君龍，睇下間酒店先。呢間酒店呢，雖然係新淨光猛比較新啦，
咁啊設施都 OK，但係呢，佢係屬於一啲嘅公寓式嘅酒店啦。咁我自己就唔係太中意個洗手盆喺出邊嘅，我中意呢喺晒個廁所入邊一次過有齊，咁啊比較方便，我覺得會比較好啲。咁啊，但係你話個環境啊、床啊、乾淨衞生啊，的確係做得 OK 嘅，因為佢冷氣都好舊嘅，咁所以對於我哋嚟講呢，瞓一晚半晚就冇乜所謂啦。咁啊，呢個團呢，佢唔係話特別平嘅，佢都係做到799㗎平日咁樣。咁所以呢，佢住呢度起碼叫做淨係乾淨衞生咯，叫做係啦。一啲咧比較新嘅酒店咧就會迎合都市人嘅需要啦。咁你只需要咧帶條你自己嗰個手機嘅充電線就可以入嚟住啦，冇乜所謂嘅。咁因為佢好多新嘅酒店咧都會有呢個Type-C 頭啦，或者係 USB 頭啦咁樣。但係咧一啲當你去到一啲舊式嘅酒店嘅時候咧，佢哋唔單止冇 USB 冇 Type-C， 佢仲係得兩腳咁樣，仲要最舊嗰隻咧係兩張床淨係得一個叉電位，咁所以咧你就需要去帶備自己嘅三腳插同埋轉插係最穩陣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唔好話因為帶少一樣嘢咧而令到自己叉唔到電，其實真係非常之麻煩嘅一樣嘢嚟㗎。咁啊呢個咧幾時去咩酒店都好啦，帶定咧實就冇錯㗎啦。呢一間酒店呢，佢嘅早餐亦都唔係多啊，得我哋一團人呢，咁所以呢啲早餐呢都係比較一啲嘅普通啲嘅，但係呢就叫做食得飽咯。我自己呢，早餐、午餐、晚餐呢，其實係午餐嗰餐食得最多呢。咁我早餐呢，可能唔係太過即係個胃口未開，咁所以就唔係食得太多嘢啦。咁都 OK 嘅，呢度有一個粥呢，就比較特別嘅，好似蟲草花雞粥啊，比較特別啲嘅，咁少有啲啦，我又覺得好過食白粥啦，因為始終白粥呢糖分比較高啊，咁仲有自己綠菜啦咁樣嘅，咁我自己麵我都少食啦，而家覺得太大碗。咁簡單食個早餐呢，又出去啦。咁第二日呢，佢係去呢一個嘅有啲泰國 feel 嘅一個叫做曼古園啊。咁佢係一個莊園入邊呢，係一個比較細嘅一個泰國風嘅地方啦。咁有個四面神啦。如果好似我自己去拜四面神嘅話呢，我就會入嚟呢度拜下咁樣啦。咁咧，佢主要入邊咧係有一個類似賣一個嘅珠寶嘅鋪頭嘅，咁入唔入都可以嘅。唔入嘅話咧，就好似我咁喺出邊咧兜個圈啦。咁有少少呢個好似樂園仔，有少少嘅機動遊戲一兩個，唔係好多嘅。咁有啲射槍啊，但係有冇人玩咧？睇落就冇乜人玩啦咁。都叫做睇下啦，跟住之後呢，下晝呢，我哋就自己去到呢個第二個主打呢個融創馬戲啊。咁其實呢，開咗好耐，咁但係我自己因為呢大人我對呢啲遊戲啊，呢啲馬戲啊就唔係話特別一個大興趣啊，咁所以變咗呢，如果唔係同小朋友一齊嚟玩呢，咁我就好少會去啦。咁但係呢，今日呢喺呢個融創入邊呢，有好多嘅學生啊，好得意啊，見到佢哋呢好青春啊，咁我就影下佢哋玩遊戲啦。咁其實呢一個遊戲每一次都要收費嘅，就唔同琴日呢喺長隆呢，只需要排隊就可以玩到嘅機動遊戲啦。咁呢啲
啲呢，每一項都需要收費嘅。咁啊，但係呢，一啲比較刺激啲呢，啲大少少年紀嘅，即係10零歲啊咁樣，佢哋就會覺得會刺激啲啊，好玩啲啊，而且呢，有同學仔一齊玩，我覺得真係好開心。但係亦都有一啲呢，真係比較刺激，好似呢一種咁嘅話呢，如果你問我以前小學啊、中學啊，我自己都唔敢玩嘅，我覺得睇到就頭暈。但係呢，佢入邊呢係真係比較多呢個嘅機動遊戲啊咁樣，同埋一啲都係比較新啊，即係新玩法，好似呢個轉轉咁呢，喺韓國係其實好出名嘅。咁我覺得佢哋玩得好過癮啊。但係呢，如果你問我呢，除非係我自己一班朋友一齊嚟玩呢，如果唔係，可能我都未必會咁玩，我驚會暈啊。咁但係呢，見到佢哋有一班朋友一齊玩呢，真係好開心啊！睇住佢哋玩呢，我已經覺得好好啦。咁啊，場入邊呢，其實室內嘅地方唔多，而且亦都係冇乜呢個冷氣嘅。咁啊，去戶外嘅比較多好多個比例，咁所以呢，有時想太熱呢，想去涼下呢，咁啊淨係得一兩個地方係比較可以唞下暑咁樣。咁啊，小朋友一啲細啲呢，就嚟玩呢個嘅卡丁車咁樣，佢哋又覺得好得意咯。係啦，咁啊啱佢哋啲歲數啦。咁啊嚟到睇馬戲呢，但係呢，佢因為啱咁啱呢，就累到呢個落呢個大雨加呢個雷暴啊，咁啊音響呢係壞咗嘅，所以呢變咗呢，佢有一啲嘅設施啊節目呢，就因為嗰個音響呢，同埋一個大漏水，咁啊我有影到嘅，但就冇放出嚟俾大家睇下。佢係影響咗差唔多全場嘅人，因為全部濕晒啊，身啊衫啊都濕晒，佢係大漏水，咁所以呢，就變咗有好多嘅節目呢，我哋就已經停咗之餘，佢係縮短咗同埋冇睇到，咁佢加上延遲咗啦，咁所以我呢，而家淨係睇到2個呢，我就已經走咗啦。咁啊加上呢啲有人嘅馬戲，其實我啊冇咁感興趣，因為上一次喺呢個長鹿嘅優博園入邊呢，已經係有呢啲，我覺得其實差唔多嘅，咁所以我哋就冇乜興趣啦。咁啊行到出去出邊呢，依然係落大雨嘅，咁啊跟住之後就上翻車，翻到嚟今晚主打嘅酒店。由於已經遲咗翻嚟啦，所以呢自助晚餐已經開始咗，咁啊導遊呢就叫咗我哋食飯先，食完飯再上房去慢慢去 check 房啊咁樣，咁醫好個肚仔先。咁其實呢間呢係一間南韓明珠空港大酒店啊，咁啊同一班嘅機組人員一齊去食飯啦咁樣。咁啊好多靚女，好多靚仔，咁啊嘢食咧都 OK 嘅，佢算係比較多嘅，咁啊而且咧佢都 refill 得快嘅，咁所以咧對於我哋有2團人嚟講咧，加上一大班嘅空姐空少咧，真係非常之開心啦，跟住亦都嘢食咧都唔差嘅，品種選擇咧都算多啦咁樣。咁啊都 OK 嘅，我哋覺得呢個都幾滿意嘅。佢個粥呢，即刻煮呢，真係幾好食㗎。跟住仲有一啲煎嘅扒類啦，咁樣相對嚟講呢，係一啲比較豐富啲嘅酒店。而且呢，佢呢間酒店嘅特色係咩呢？超過700間房，咁啊，所以一層呢，佢一層已經有成100個房，真係非常之大啊！咁我哋呢。大床房呢同埋雙床房呢係距離好遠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知道要揾翻自己間房呢，其實就冇咁容易啦。咁啊都幾長情㗎，咁啊睇下間房先啊。咁亦都係呢屬於一啲乾淨光猛幾衞生嘅一間嘅酒店啦。咁啊都唔錯喎，對我嚟講呢，最緊要係咩？冷氣夠，咁啊熱水都 OK 嘅，都係一啲嘅。幾舒適嘅一間酒店房嚟嘅，但係呢一啲牆身呢就比較舊啦，咁啊但係 OK 啦，叫做即係呢個不過不失，而且都舒適嘅。
基於琴晚呢嗰餐唔錯呢，所以我對佢個早餐呢都有啲期待㗎。咁啊，真係選擇品種呢係相對比較多啦，而且呢，佢都多咗好多唔同國籍嘅客人喺呢度食早餐啦。咁即係可能佢又近呢個機場啊咁樣，咁啊所以呢，可以見識到唔同國家嘅人啦咁樣。咁啊，食物品種咧都係 OK 嘅，佢啲味道咧真係叫做唔差啦，而且咧係可以食得我好豐富噶啦。咁啊，啱食咧就食多啲，唔啱食咧就食飽啲。咁啊 OK 啦呢個，跟住食飽飽咧，跟住我哋今日咧係有2個行程點嘅。經過2日咧比較忙碌啲嘅咧，今日就真係非常之 hea 啊！嚟到呢個音源食品廠啊，翻到嚟呢個東莞啦，咁已經唔陌生啦，我已經嚟過好多次啦。嚟到東莞咧，都係大部分嘅團體咧都會嚟呢度飲個早茶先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咧，但係今次咧我就冇再買嘢啦，因為咧我對上一次嚟都係好似上2個禮拜嘅事，咁所以咧今次就冇咁多嘢買啦。咁啊留翻下一次再買我推薦嘅陳皮臘腸。如果中意食陳皮嘅話咧，我都建議你去買呢個陳皮臘腸嘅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飲完呢個早茶咧，就去到呢一個嘅中午飯啊，食呢個大頭魚3食宴啊。咁啊，呢間咧得食軒啊，比較少嚟嘅，好似都冇記錯，第一次嚟啦。咁啊，啲餸菜 OK 嘅，個雞咧非常之好食啊！呢一個雞夠葱又多啊！咁啊，跟住之後食飽飽就去埋呢個梅拉尼亞小鎮呢，我哋就翻去回程啦。但係我就冇影到啦，因為已經介紹過10幾次啦，已經真係唔需要再影啦。條片呢到呢度完結啦，多謝你哋嘅支持。如果中意條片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啦，免費訂閱我啦，撳埋隔離個鐘仔啦。可以嘅話呢，分享埋俾你啲朋友仔去玩去食嘅一齊睇。咁啊，多謝你哋嘅支持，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